喺音樂治療入邊咧，我哋好多時咧都會用一啲歌咧去改變佢哋嘅歌詞咧，令到能夠更加適切我哋嘅 clients 嘅需要啦，又或者互動嘅方式嘅。咁我就將其中一首歌咧去改編咗，變成咧加咗一啲廣東話嘅歌詞入去，令到咧可以更加有效咁樣同我嘅一啲 clients 去互動啦。特別係一啲坐輪椅啦，我哋叫做比較 low functioning 啲嘅 clients 咧去互動嘅。咁呢一首咧就係我去改編嘅歌。我就會加一小段啦，令到咧有多啲唔同嘅互動啦。譬如我會俾佢哋有要玩大聲細聲嘅時候啦，咁可能我就會唱細細聲喐喐手，細細聲喐喐手，細細聲喐喐手，喐喐雙手。可以將佢哋嘅人名擺落去啦，譬如 Marcus 咁樣啦，咁我哋會唱 Marcus 喐喐手 ，Marcus 喐喐手 ，Marcus 喐喐手，喐喐雙手。又或者另外一個 client 嘅名咁輪住去玩啦，又得啦咁所以都有好多唔同嘅玩法。咁有時咧我都會將呢一啲搖鈴啦。一啲可以綁喺唔同嘅即係手腳嘅搖鈴啦，去綁起佢隻腳，咁令到咧佢哋都可以試下喐隻腳咯。咁我就會將歌詞簡單去改變啦。齊齊來合